諗我有一次啊諗住行緊喺呢度轉去翻出嚟，冇位置出得到啊，又要兜翻轉頭先再從頭嚟過。上個禮拜我哋咪啦，我哋而家自己行一條路㗎。係啊，有時候至尾要記單記一條路，如果唔係你話諗住或者諗住得啦，近住路邊咁貼住上嘅，冇行過啊，自己行過出嚟係啊，一停車之後咧就撞到你講